大家睇下呢個雞煲正唔正啊？呢個叫腐乳雞煲啊！咁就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整呢，咁啊睇住我跟住落嚟嘅片段，睇下大家有冇新嘅製作靈感咯喎！好啦，大家晚上好啊！嗱，咁我之前呢就撈咗個腐乳蒸雞，係咪？咁當其時呢都係用咗即係唔夠一半嘅雞嘅啫。點解呢？因為留翻今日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就係一個腐乳雞煲啊嚇。咁嗱，而家我首先呢就要開鑊先啊，開火先燒鑊啊。咁呢，我之前咪成日強調嘅，喂，煲仔菜你梗係要真煲仔菜啦。咁啊由即係由頭炒到落尾啦，攞隻煲仔係咪？嗱，煲仔就準備好啦。但係點解我要開鑊呢？用隻鑊呢？個原因就係因為啲雞多過頭，咁呢我就想煎香佢一啲嚇。咁啊呢個係我成日都講嘅。如果呢係嗰個即係你想係嗰啲嘢食呢，嗰啲食物好食呢，就要俾多少少空間嘅活動呢，咁呢就會做得好啲嘅。OK，咁啊嗱，而家開始熱啦，咁啊介紹下材料先啦。咁我用呢個腐乳就撈咗啲雞啦，係咪？咁咧，如果係用雞煲做雞煲嘅話咧，就唔夠嘅。咁所以咧，另外我就要用腐乳起鑊啊。好啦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講一講個料頭啦，嚇。咁個料頭咧就係有呢個呢個係蒜頭啦，圓粒蒜啦，葱頭啦，同埋薑片啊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就燒鑊夠咯喎，記住啊！大火燒鑊嗰個口訣啊，咁啊大火燒鑊，見煙落油，再見煙咧，我哋咧落去炒嚇，先落去炒。咁我而家咧就用半煎半走油嘅形式啊，咁所以咧我係會維持翻嗰個即係高溫嘅 ，OK， 即係維持翻個大火啊。嗱，咁啊仲有咧，如果驚佢嗰啲雞咧係濕嗰頭嘅話，唔好煎嘅話咧，攞隻鐵不鏽鋼兜啊，咁就即係隔起佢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咧我呢個就撈得好乾啦嚇，咁所以就冇乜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放啦。咁啊，大家都見到嘅，我就係強調嘅，撈嘢咧係你撈得好嘅話，其實你嗰個菜式咧就已經成功咗一半㗎啦。OK，嗱咁啊，大家見到我撈得好乾嘅嚇，咁啊，琴日都仲有少少水喎，點不知今日咧佢啊吸得好乾淨喎。好啦，嗱咁咧就放啲雞落去即係平均一啲啦。嗱，咁我就要雜汁啦。咁咧，嗱，我全程用大火嘅，即係而家係用緊大火嘅 ，OK。咁咧，我雜汁啦，就等嗰啲油咧就掂到個鑊邊嗰啲雞咧，因為呢隻鑊咧有弧度啊嚇。咁咧就會煎啲雞咧就會煎得靚啲，走油走得靚啲。咁啊，走油同埋煎嘅分別喺邊度啊？就係大火同細火。OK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閂翻細火啦。大火煎完之後，就上一上鑊蓋，就俾佢咧。嗱，攞隻鑊嘅話咧，搞乜鬼？莫非壞咗？唔用呢個啦，用呢個啦。嗱，咁咧就俾呢個係2分鐘佢啦嚇，因為先頭用個大火啊嘛。咁我哋2分鐘之後咧就開鑊蓋，就睇下情況咯喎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俾少少窿佢嘅，OK。嗱好啦，咁啊而家2分鐘過咗啦，OK， 2個鐘啦。咁我哋咧。嗱，而家我由頭到尾咧都冇喐佢嘅 ，OK？嗱，咁啊大家睇啦，我係咪好方便咁反啊？係啊，記住啊嚇，大凡咧即係我哋煎雞咧煎嘢咧，千祈唔好用
即係唔好咁心急啊嚇！嗱咁啊煎得好靚啦嚇，金黃色。咁我而家咧就要開翻大火啦，因為咧呢個時候咧我煎咗一邊之後咧，我就可以直接炒啲雞啦。嗱，咁啊，大家見到係咪有少少金黃色啊？係啊，咁咧就會比較好啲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煎完一邊，嗱同煎又唔一樣喎。而家咧，我煎完一邊之後咧，我另外一邊咧我就大火直接炒佢。咁其實咧，腐乳燜雞咧好食嘅地方，或者係腐乳燜雞煲咧好食嘅地方就係，其實我而家咧係用油去燜佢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用油啊去燜雞咧係特別好食嘅嚇。咁雖然先頭我都唔算係放得多油，但係咧相對地咧，因為佢會出雞油噶嘛，慢慢咧佢啲油一出咗嚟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嚇就好靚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嗱而家咧炒到咁上下咧就差唔多咯喎。咁我就唔炒到佢全熟啊，呢度大概咧7、8成熟嘅啫。咁我就熄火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就要換轉個煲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要用個煲仔咧，就起鑊啦。嗱，好啦，咁咧就我介紹下其他嘅材料先啦。嗱，而家我一樣啦，係要燒一燒個煲仔啊！燒到佢稍為興一興嘅啫，啊就唔使好似鐵鑊咁樣燒法嘅。好嗱，咁咧除咗係先頭介紹個料頭啦，有薑葱蒜之外咧，咁其實咧我哋都係要加呢個糖芹啦，同埋呢個蒜苗啦。咁蒜苗咧。嗱，我哋咧個頭咧，我哋就拍一拍佢先嚇，咁然之後切短啦，大概1寸多啲啦 ，OK， 咁啊基本上都係咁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就沖到啦，最後尾放下。咁嗱，而家咧我稍為咧就燒一燒隻鑊先，唔係燒一燒個煲仔先。咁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呢度咪好多油嘅，我將啲雞油少少嘅雞油倒咗落去啊。好啦，嗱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咧就擺啲薑落去啦。先放薑先，大家記唔記得啊？點解啊？嚇？大家記唔記得啊？點解要放薑先啊？因為薑最受熱啊嘛。咁大家咧想佢即係呢個煲咧要香嘅話咧，我哋炒醬啊，即係而家就要炒腐乳啦。咁咧我哋咧就要係先爆一爆啲薑先，等啲薑好出味啊！嗱，因為咧嗰個煲仔咧個傳溫性係非常之高嘅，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，大家發覺咦我係好似燒得好慢喎咁樣，唔緊要嘅嚇，等陣間咧就會慢慢咧佢就越嚟越高溫噶啦，就唔學得似鑊咧，你一放熱材料落去，佢即刻降溫降得好犀利，煲仔就唔會嘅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爆到啲薑差唔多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抌蒜頭落去啦。嗱，呢個菜咧主要嘅特色咧，除咗係腐乳之外咧，我哋要爆呢個料頭，我哋要爆得好足嘅 ，OK， 爆得佢要越乾咧，佢嗰個香氣啊就會越出嘅。好，咁啊，跟住然之後最後尾落埋個紅葱頭啦。嗱，呢個咧就花少少時間去爆㗎嚇。
嗱，咁咧啲薑咧開始有少少金黃色啦。咁我而家咧一直都係用緊大火嘅 ，OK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開始落腐乳啦。嗱，如果係單純咧先頭嗰度咧，就嗰啲腐乳係唔夠嘅腐乳味啊。咁所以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再加腐乳落去爆香佢。放多3磚啦，4磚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要閂細火啦，如果唔係咧就熱嗰頭啊，就閂到去中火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將啲腐乳咧同埋啲料頭咧就炒香佢。嗱，成道菜嗰個風味嘅來源就喺呢一度啦，啊！所以咧，我哋要花比較多嘅心機落去嘅 ，OK。好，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呢個所有嘅雞件倒晒落去嚇。嗱，咁啊，大家睇到嘅，我隻鑊啊，係咪冇乜黐底㗎？係啊，記住啊，我哋一定要係乜嘢啊？哇，好香腐乳出咗嚟啦！我哋一定要咧係將咧。即係嗰隻鑊要燒得佢夠紅啊，升去個絕對溫度咧，要升上去150度以上嚇，咁咧我哋先至有機會可以炒得即係煎嘢咧就唔會黐底嘅 ，OK。嗱，咁呢啲雞咧直接咁樣咧就好快嘅，咁我而家咧就加少少水落去啦，輕輕。嗱，大概50ml到啊，夠少少。等佢防止佢咧就係會即係等陣間咧，我哋煮嘅時候咧，佢會黐底啊！乾水佢就會黐底噶啦。嗱，如果先頭攞呢隻煲咧，佢咁多料咧，呢隻煲咧就煎嗰啲雞啊，就煎得唔靚啊，酒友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俾3分鐘佢。嗱，3分鐘夠噶啦。因為先頭已經係7、8成熟㗎啦 ，OK。咁你想啲雞嫩滑嘅話咧，就唔好咁耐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喺個煲仔佢直接加熱㗎嘛，就唔同隔水蒸 ，OK。得唔得？嗱，咁啊等間3分鐘之後，我再開機同大家分享啊。好啦，大家嗱，咁啊鐘響咗咯喎，揭開啊嗱，而家咧我就聞到好香嘅味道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個鐘咧。我撳唔到，所以有窒一窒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嗰啲芹同埋蒜咧，就擺晒落去。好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就落少少調味啊。咁咧，因為本身腐乳已經夠味㗎啦 ，OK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唔使再點樣加鹽落去㗎啦。如果唔係就係好鹹㗎啦。咁啊，本身撈雞嘅時候已經有味啦 ，OK。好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加少少糖啦，因為本身啲腐乳係鹹㗎嘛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再係落少少老抽，輕輕，我嚟調色嘅啫，上色等佢好睇啲嘅啫。少少夠㗎啦，半茶匙到1茶匙都得。嗱，而家有冇啲發覺係好似食羊腩煲咁啊？嚇，臨尾落啲芹蒜落去，係啊，差唔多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先頭落糖嗰度咧，大概都係落咗兩茶匙到。咁啊，唔好落太多，如果唔係偏甜㗎啦。嗱，咁。大家睇下呢個嚇有冇食過啊？跟住嗱，然之後放大量嘅葱落去，咁咧葱就唔使全熟嘅一樣啦。只要佢係炒出啲葱香咧，出咗葱香出嚟咧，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嗱。咁就完事啦。
簡唔簡單啊？呢個煲仔簡單咧嗱，而家我就熄火啦。嗱，咁咧熄咗火之後咧，幾分鐘咧佢都仲係即係都仲係會滾住嘅嚇。因為咧呢個咧就係煲仔嘅特性。之所以我哋中意食煲仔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啊嘛。好啦，嗱咁咧呢一個餸咧其實就好簡單嘅，主要就集中喺兩個部分嘅啫。第一個就係起料頭同埋炒個腐乳啊，一定要俾啲心機炒喎。你想呢個煲仔出彩嘅話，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要煎雞嘅時候咧，就煎到佢有金黃色啦。咁我亦都有好多其他嘅影片咧，都有同大家簡介過分享過，就係一個所謂嘅脫骨大法。點呢一個脫骨大法咧，我哋絕對咧就做得比專業廚房好嘅，因為點解？我講過好多次啦。唔係因為我哋特別叻，係因為咧職業廚房佢哋因為商業環境嘅限制、製作時間嘅限制，而導致到佢必須要即係發展一啲新嘅技術出嚟去做所謂嘅拉油。但係我哋咧就真正係攞隻鑊走去煎嘅。嗱，真係攞隻鑊去煎雞走油咧，就同咧你擺落嗰啲油爐咧走去拉油咧係兩件事嚟㗎。個食味雖然大家都有窿邊 ，OK 都有窿邊，但係個食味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咧喺煲仔菜嚟講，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做得比係餐廳係做得好嘅，得唔得？做雞嘅，尤其是做雞嘅菜式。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先頭咧我就冇俾大家睇撈雞嗰部分啦，係咪？咁啊麻煩大家咧就去翻嗰個腐乳蒸雞嗰一 part 去睇下我點撈啲雞。記住，大飯醃肉你撈得好，你成道菜就已經成功咗一半啦。嗱，大家先頭睇到我冇煎雞嘅時候，走油嘅時候冇黐鑊底，係咪？咁啊，其中一半嘅功勞就因為我有背口訣啦、背足啦，大家都睇到個鑊好興啦，出晒煙啦，係咪？咁第二個咧就係因為我撈嘅時候撈得夠乾。嗱，我一再強調撈肉嘅重要性就喺呢一度。點解我條片好多片我都花好長時間去講解，同埋去演示點樣去撈肉、撈牛肉、撈豬肉、撈雞肉一樣嘅。大家話係咪啊？撈唔同形式嘅肉都係一樣嘅。大家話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明白好食嘅嘢一定要花時間花心機嘅。咁啊，今日我喺 Facebook 嗰度即係最近有條好 hit 嘅 thread 啦，就係講蔡神喺度非議某個即係煮食 KOL， 唔知邊個啦我真係唔知啊。咁啊，大家好熱烈討論。咁啊，其中有一個大言不慚就話：切，我炒個粉5分鐘就得啦。咁我話：如果你能夠拍片俾我睇，你5分鐘炒到一個色香味俱全嘅米粉出嚟，炒米粉出嚟，我即刻拜你做師傅。嗱，我唔係勞氣，而係咧我唔抵得嗰啲人咧亂噏24。你即係我直頭講，我話你咁樣整，如果你整到出嚟好味嘅話，我甘拜下風咯。食家即係有啲人就只係識得食，佢根本就唔識得下廚。個要訣喺邊一度？好多時候梗係啦，炒梗係幾分鐘啦，係咪先？10分8分鐘啦。但係你事前準備咧，你醃肉嗰部分咧，係咪啊？咁所以點解我成日喺其他嘅片咧，即係而家有啲新嘅醃法咧，我就一定會即係全程俾大家睇嘅。最緊要你唔好理我中間有冇講過廢話，但係我最緊要都係講嗰句，希望大家睇到個 texture 嘅變化。你聰明嘅大家自然會知道，原來撈到要撈到咁先叫靚嘅咁。大家話係咪啊？所以咧咁啊，希望大家明白啦。咁我又唔講咁多啦。咁啊，呢個餸就好簡單嘅啫，整個煲仔。記住要訣就係呢個雞咧，呢個腐乳雞煲咧，個要訣咧就係煎雞要煎得靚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炒料頭嘅時候要足夠嘅時間俾佢。記住老師傅講嘅，你料頭越炒得佢甘香咧，你出嚟嗰道菜咧就越出彩嘅，越好味越惹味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我就唔講咁多啦，梗係去食飯啦，拜拜。